歡迎翻嚟心流對話，我哋今集咧仍然都係有 Yanky 老師嘅陪伴之下咧去進行我哋今集嘅 podcast 嘅。咁上次講咗臣服啦，咁我哋今次又講翻啲關於都係顯化嘅問題喎。你點樣睇如何可以快速顯化呢件事？如果你係100% 相信自己會得到嘅話呢，咁我會覺得好快嘅。不過我覺得其實顯化咧呢一個字呢，我哋成日都好似講到好簡單同埋好輕鬆咁，但係其實原來背後呢係，我覺得嗰個大家要去拿捏嘅嘢係要多嘅。係，因為我呢對於快速顯化呢件事，因為而家講乜都話快速顯化、快速極速咁樣啦，即係我明真係有人做到嘅，但係本身嗰個人內在嘅信念夠唔夠強大啦，佢個核心價值係點樣啦？呢件事呢係大家要好需要去知道嘅。有啲人話1年就可以財富自由，咁係因為人哋個內在個價值觀啦、內心夠唔夠相信啦，嗰個意念嗰個強大嘅程度，你要去考量埋呢件事咯，而唔係諗住，咦？咁喂，人哋都可以喎，咁點解我唔得啊？我有時會覺得大家會俾快速呢兩個字綁架咗咯，認為無論你點樣做都一定要快，如果你唔快，你就係有問題，你就係錯啦。即係別快唔係一個 standard 咯，而係人哋係可以因為佢好快，所以而佢好 proud of 自己嘅我好快呢件事。但係快呢一樣嘢唔係一個標準咯，我會覺得。嗱，但係喺我嘅世界呢，顯化係真係好快嘅。咩叫好快呢？佢係一定係睇緊你而家所相處喺嘅頻率，佢一定會作出好快嘅回應嘅。即係例如可能有一啲人啦，佢可能本身咧佢個內在咧可能係好多問題嘅。例如可能佢好唔相信自己啦，例如佢好多童年嘅原生家庭嘅傷害佢未得到清理啦。其實佢根本個底層佢係有好多唔好嘅情緒嘅，垃圾咁樣。係啦，好多唔好嘅污垢啦。咁其實佢係處於一個比較低頻嘅狀態嘅。咁例如佢突然間想顯化一啲錢咁樣。其實可以好快俾佢㗎，因為佢本身個底層就係佢係一個唔相信自己會有錢嘅人，咁所以佢一去許呢個願嘅時候呢，佢其實嗰個顯化係好快嘅，就係咩呢？就會令到佢使更加多嘅錢，令到佢更加冇錢，同埋更加個心情會更加差。我明，因為呢，其實真係好想同各個觀眾都講一句說話，就係所有嘢都係顯化，好嘅事係顯化，壞嘅事都係顯化。所以我係即係啱啱Yanky老師講得好好噶，係啊，你想許願，你而家負債緊300萬，你許願你要中過1球嘅6合彩啊嘛，可能轉個頭你就俾人呃咗10萬咯。喂，唔夠喎，你負債300萬，我得1球唔夠，如果1000萬唔夠。係啊，跟住你可能真係轉個頭，你又俾人呃多幾廿萬咁樣咯。係啊。就算咧，其實有好多 case 都係咁嘅，可能我而家負債緊30萬啦，假設，跟住咧咁我就我要40萬咁樣，咁跟住咧可能咧你有60萬嚟咗啦咁樣，但係咧你呢60萬咧，可能你冚完你嘅債之後咧，其實咧你會可能借更加多嘅債，其實根本上你以為你解決咗呢件事，但係其實你最終可能你負債更多，都有呢個情況。都係嘅，其實，因為其實我覺得假設法則、吸引力法則、顯化法則，其實我覺得呢啲嘢其實最核心嘅嘢都係講緊你嘅念咯，你嘅念頭係有幾強大咯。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本書，最近我睇緊嗰本書叫做咩？人生必學嘅24堂課啦。我覺得嗰本書好神奇，因為呢，你係冇可能一次過睇晒嗰本書嘅，因為我都買咗，我諗早幾個月買嘅。我發現我而家嘅進度只係去到第5課咯。嗰本書好得意嘅，當我睇嘅時候呢，頭3課係好快速咁樣讀到，因為我已經涉及到我哋學緊嘅嘢。其實嗰本書係身心靈嘅書嚟嘅，即係佢一開始係會講你嘅意念係點樣出嚟啦，你嘅思想嘅能量啦、能力啦、思想係幾咁強大啦。佢介紹緊呢啲嘅潛意識啦。咁去到咧第5課咧，佢開始真係好深入咁拆解潛意識。跟住我就發現咧，呢本書好得意，明明佢嗰啲全部都係中文字，佢拼埋一段你係會睇唔明。搞到我好想睇啊！好多我陣間俾你睇下，因為咧去到嗰一版啦，例如因為佢係24堂課啊嘛，咁即係我而家只係去到第5個禮拜啫，即係 week 5。其實佢嗰啲練習好簡單，其實全部都係冥想嘅練習嚟嘅，因為我哋人生要成功離不開冥想啦，真心。然後
我而家睇到咧係佢有開始講假設法則，開始講愛嘅法則，開始講頻率，開始講震動。跟住咧，你去到睇咧，好得意。總之我今朝咧，明明我好精神，但係我睇嗰篇嘢咧，我係會不停咁樣遊魂。你有冇試過呢個情況啊？有。其實係佢就係話緊俾你聽咯，你嗰個頻率你係未 OK 去睇呢一個內容咯。你睇完嗰堆字，你會發現我乜嘢都睇唔到入腦嘅，但係我睇咗嗰堆字，我真係閱讀咗，但係入唔到去裡面咯，好搞笑啊呢件事。我好有趣啊，好想睇啊！但係佢裡面咧都係講解咗好多潛意識嘅力量啊，好多點樣運用自己嘅能量啊。我覺得呢本書好得意，大家可以去買，喺商務係有得買嘅。係藍色封面嘅。佢仲要話所有咩名人啊，好勁嘅嗰啲咩標記啊，全部都睇過㗎啦已經。OK，咁我會買嘅。係啊，好得意係。多謝校長嘅介紹。你咁樣講完之後咧，我突然間諗起我哋有啲學生啦，即係佢哋對顯化呢件事咧睇得好點講咧，好控制啊！一定要咁。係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有陣時即係你頭先即係所講啦，即係譬如話好多嘢都係潛意識，同埋好多嘢都係心態。即係咧，其實有好多時候佢哋就會將自己許個願咧，總之我就已經係發咗呢一個願噶啦。咁但係咧，點解明明好咗啲，跟住之後又唔好咧？佢哋會好糾結於嗰個結果啊。或者佢會諗佢中間方法係咪有錯咯係啊，即係佢會諗好多關於方法嘅問題啦、工具嘅問題啦，但係從來都唔會諗係咪因為我啲心態嘅問題咯。係啊，同埋其實最底層就係佢究竟佢有冇諗過自己嘅頻率咧？講真，即係我自己啊，而家每一日其實我都成日去練顯化噶嘛，即係無論金錢又好、人際關係又好，我想要嘅其他嘢都好啦，甚至乎即係我自己有仔女噶嘛，即係你估要顯化嘅嘢好少咩？唔少噶，即係例如而家我個女係青春期，即係佢一定會識咗一啲朋友，可能冇咁好嘅係咪？即係可能你會覺得係啊，會跟住佢會唔會即係讀書嗰度會有阻礙啊咁樣？豬朋狗友又未係啊，即都有啲啦，有啲啦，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你要顯化嘅嘢好多係咪？例如可能你想顯化你個女係一個好好嘅環境，啲朋友又好好嘅，即係可能又或者你個女可能喺讀書上面會唔會都有佢自己嘅壓力啊？你都會好想去顯化。但係個問題係有好多時候你落咗嗰個單之後，然後你得唔到你想要嗰個結果，咁你會 blame 啲乜嘢呢？即係你會究竟你會即係我一定唔會 blame 自己嘅方法先啦。首先，因為我覺得呢。條條大路通羅馬嘅，係根本上咩方法都可以做到顯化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會而家會好 alert 咯，我會成日去反而問自己嘅問題咯。到底而家你內在係呈現緊一個乜嘢嘅狀態，而導致你眼前見到你呢一樣嘢點解改極都改唔到咯？好得意喎！你講呢一樣嘢咧，嗰本書我今日睇咗一段咧，佢係話其實你嘅潛意識咧就好似你起樓咁樣，你嘅講緊係你嘅理想花園喎，你嘅理想 building 咁樣啦，之後你好似你自己起一個城市啦，你會點樣起？你嘅潛意識咧就係好似呢一樣嘢，即係你嘅潛意識就係呈現緊呢件事出嚟。嗱，如果我哋而家講我想起層樓，咁我梗係會講哇，要幾靚啊，幾靚，幾豪華，幾豪華，啲裝修要點發色啊、歐式啊，定係點㗎啦？跟住咧佢就話，但係其實咧好多人咧只係諗咗你個外觀係想要點，你從來冇去認真諗過用料啦、間隔啦，佢點樣起上去啦。潛意識咧就係講緊呢啲嘢，而我哋嘅潛意識咧充滿住好多咩驚恐啊、焦慮啊、不安啊、危樓嚟，唔相信啊，然後你就起咗一棟危樓出嚟啦。即係嗰啲叫咩？咩金玉其外敗絮其中。冇錯，即係你明唔明啊？你會變咗其實你內在嘅所有物料其實係不能夠足以支撐你去顯化呢個夢想嘅屋㗎。所以呢一個就係佢今日講咗呢句説話，係啊，所以點解你會睇完嗰段字你睇唔到入腦就係咁解咯？因為係你要有足夠嘅悟性去讀嗰本書㗎，唔係話我讀完嗰段字你就好似明咗，唔係你要用個心去讀咯。我不嬲都同你講話，讀書唔係用個腦讀㗎。尤其是你呢啲真心靈嘅書同埋嗰啲宗教嘅書咧，其實全部都係俾你用個心去讀，所以你 get 到係 get 到，唔係你讀，唔係你睇完等於你 get 到，你 get 到幾多係你內在個心
嗰個成熟程度係啦，咁佢就講咗呢一個咁樣嘅嘢，我就覺得哇！我一聽即刻覺得你呢本書好值得買，係咪啊？好正！跟住佢講咗呢段說話，我就覺得哇係喎，佢呢個比喻得好好，我覺得佢比喻得好清晰同埋好簡單，會令我就我可以用嚟去講喎，即刻就有機會啦！你唔好話簡單啊！你呢件事係好多人都會未必，但係大家可以留言。真係咩？好深㗎呢一個概念。好深咩？我睇完就覺得哇！你講得咁簡單咁清晰嘅，我明咗咯，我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解釋俾人哋聽喎。咁即係其實我睇完會覺得，係啊，其實就係咁解。即係我哋嗰個你有冇去好好處理你自己嘅潛意識咧？你有冇好好去處理你自己內心？其實係咪 ready 你去承受外在啲咁好嘅嘢咧？你首先打好地基先啦，係咪啊？即係你提到地基咧，我自己想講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即係點解大部分嘅情況下，其實佢個糾結咧係來源於咧，佢成日走去成就其他人。即係咩叫成就其他人咧？其實正路咧，你要你自己個 building 標得靚，你係咪應該要花好多心力時間去栽培你自己個 building 啊？例如可能你好似校長話齋揀用料啦，即係揀點樣個地基要穩固啦，即係可能打幾多個樁啊咁樣。係啦，跟住同埋嗰啲柱夠唔夠支撐啦？你係咪應該要花心機同埋時間要喺入邊咧？係，而唔係偷工減料咯，唔係諗住快起完就算咯。佢哋其實咧我覺得啊，佢哋其實大部分嘅人係唔係想偷工減料，而係佢哋成日自己明明應該要起自己地基嘅時候，佢就走咗去起別人嘅地基，幫人哋。即係點講咧？佢就成日咧會好介意，即係譬如話人哋嗰層樓啊，即係可能佢就會話，我過嚟幫手啦。可能佢身邊好多朋友都會有好多問題嘅，例如可能我呢個朋友又咁，我又幫下你啦；嗰個朋友又咁，我又幫下你啦。你成日走去幫你朋友，係咁第一個問題。邊個嚟幫你啊？係啦，你自己嘅地基你固掂咗未啊？你起咗未啊？跟住好啦，人哋同埋講真，你幫人哋你點幫咧？個地基都係要嗰個人自己去起嘅。其實你點樣幫，你最多都係幫佢拱住層樓。唔好諗，但係其實你個 friend 個地基都係危樓嚟嘅。如果你個 friend 唔願意去做翻好嗰啲入邊嘅嘢，其實你點樣幫你啲 friend，你有10隻手你都搞唔掂啦。係，但係最大嘅問題係佢哋就走晒出去拱人哋層樓，自己嗰度冇人理。係啦，但係荒廢晒。最恐怖係咩？最恐怖係你幫你啲 friend，你拱完，如果你有價值嘅，你個 friend 自己嘅地基又好嘅，就冇問題喎。係，不過佢幫人哋冧完，最賺埋佢一份咁樣。拜拜。所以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我覺得即係真係要即係其實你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喺自己度，唔好再花喺別人嗰度咯。因為其實你只要你嘅世界，你嘅地基起得靚嘅話，其實你見到嘅世界嘅地基都係起得靚噶。係咯，你先係你人生嘅主角咯。係，我覺得好啱喎，係真係嘅。學咗身心靈之後咧，我先至開始咩叫做注意力翻返去我自己身上，即係唔好一日到黑都去諗人哋點啦，佢做得點啦，點解我同佢咁唔一樣啦咁樣。我會覺得係學完身心靈，我會發現咧，其實好多嘢都係處於我內在嘅。以前我係唔同意嘅一句說話，所有外在嘅嘢都係你反射出去嘅。我以前係唔同意嘅。點解啊？我想知啊。因為我會覺得咁咪即係我遇到嗰啲衰人，其實都係我內心嘅嘢嚟嘅咯。即係咁，如果我遇到渣男，即係點啊？我裏面都係我顯化佢出嚟啊！我都係好渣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即係會有一種咁樣嘅。即係我會咁樣諗咯，即係點啊？咁即係外在世界所有唔好嘅嘢都係因為我，因為我先有唔好嘅嘢，我就會覺得黐線咁樣咯。跟住我心諗咁唔會啦，其實我內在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好啦。首先，覺得我嘅內在應該係好好噶嘛，我唔會覺得我嘅內在係好多問題噶嘛。即係以前啊，如果係一個冇接觸身心靈嘅人，應該大部分正常人都唔會覺得你嘅內在係充滿住問題嘅。你會覺得我嘅內在邊度會有問題咧？係都係你有問題啦。係啦。係都你有問題啦，咁點會係我反映你出嚟？同埋個渣男咁渣，你唔係諗住攞我嚟同佢同 level 啊嘛？係啦，即係你會有好多你睇唔順眼嘅人噶嘛，你會好多你討厭嘅人，你同我講話嗰啲人全部都係因為我嘅內在而反射出嚟，我會覺得冇可能。你呢句一定係假嘅，廢話，唔可以信嘅。呢個人講廢話，呢個人呃人嘅。我諗你呢句說話好多人共情到啊。跟住之後咧，我學咗身心靈之後，我會發現，即係你會知道咩叫糾結啦。
你會知道點解你有時嘅情緒會被牽動，好多時候都係可能因為人哋做咗啲嘢，佢 trigger 咗你個糾結，所以你會覺得唔開心。即係講一個好 signature 嘅例子，就係你有一次你同你男朋友喺一架藍色嘅車裏面分手，哇！你覺得個心好痛喎，佢背叛咗你，你喺嗰架車上面捉奸，然後咧當有一日喺條街度無啦有架藍色車行過，你會即刻諗翻起呢一幕，然後你個心就會即刻，所有藍色車嘅人都唔係好人嚟嘅。你就會咁樣啦，然後咧你就會特別睇嗰啲嘢唔順眼，但係呢個問題係人哋係冇錯嘅喎，個問題係出喺你曾經發生過呢一件事，而嗰件事變成咗你內心嘅糾結，所以你先會覺得藍色車嘅人都係衰人，嗰啲一定係不忠嘅嗰啲咁樣嘅人。你明唔明啊？因為你發生過呢件事，所以喺藍色車經過，你有呢個感覺。而呢一樣嘢正正就係我嘅內心反應現實出嚟咯。咁跟住之後我就明咗啦。咁其實跟住就開始咁其實都啱嘅，都真係我反應嘅。跟住之後我就臣服啦。認命，咁 OK 咯，咁我改咯，我改我自己咯，咁樣。係啊，即係我明啊，我好明啊。我哋上一集其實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就係有啲賤人咧，你見到佢，你冇理由係我自己個內心去反映佢出嚟噶嘛。係啊。但係其實就真係你自己反映佢出嚟，即係究竟你個內心係因為啲乜嘢事而無啦啦變咗呢條友出嚟咧？係啊，你要值得反思咯，其實。係啊，即係如果你身邊有真心嘅，如果你而家發現。我哋講呢件事嘅時候，你會諗啊我隔離個同事，我勁睇佢唔順眼咯，我勁擦鞋咯，一日到黑喺度追住個老細喺度咁咯。咁其實好大程度就係因為你唔敢咁樣做咯，係因為你做唔到人哋咁樣，所以你就好憎人哋咁樣咯。當阿熊仔啦，阿熊仔咧，佢身邊咧就有啲 friend 咧係好中意同人 social 嘅，即係去到邊咧都係嗰啲叫咩世界仔咁樣嘅，花蝴蝶咁樣。係啦，去到邊咧都好多人係焦點咁樣，咁跟住咧。阿熊仔咧就極度睇唔起嗰個朋友嘅，即係覺得佢好扮嘢啊，或者好乜乜乜啊，即係你要去到邊度搏上位咁樣嗰啲啦，咁樣。咁跟住最後尾咧，阿 Yanky 就話佢係發現到咧，其實佢嗰個朋友咧，阿熊仔咧，佢其實根本就係佢自己都想，不過佢唔敢咯，係，又或者佢做唔到。係啦，所以佢就好討厭你係咁咯，即係睇唔過眼啊嘛，憑咩我做唔到你係咁啊？得不到的葡萄是酸的。係啦，所以大家反思下，你人生會唔會出現咗好多呢啲嘢？咁嗰啲就係你要去拆解咯。點解你做唔到啊？點解你咁驚人哋焦點好過你啊？點解你內在咁不安啊？點解你咁多恐懼啊？咁呢啲就係你要去拆解嘅問題咯。底層都係其實佢阿熊仔就唔夠自信，佢覺得自己就冇能力，唔值得。跟住我而家就100% 認同，所有嘢都係我哋嘅反應嘅呢一句說話咯。係啊，即係我覺得顯化都係啫嘛。其實你內在你有冇處理好你自己內在嘅糾結，等於你反映出嚟嘅世界夠唔夠豐盛？你好想1000萬嘅，但係你內在呈現出嚟嘅就係得10萬嘅生活。咁你點樣可以去 reach 到1000萬嘅一件事呢？係啊，所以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即係我哋顯化唔係話唔好，即係我覺得顯化呢件事呢，其實我哋成日會諗咗好嗰方面啦，即係好似頭先校長講，好又係顯化，唔好又係顯化。但係如果你真係有一個確實嘅目標，係即係講真，冇人會想顯化啲衰嘢噶嘛，係咪先？即係你一定係想要顯化錢啊、好嘢啊、成啊嗰啲。咁當你要顯化咗，想要顯化一件好嘢嘅時候，如果你成日得不到嘅時候，我覺得唔好成日去拘泥於究竟你方法啱唔啱啦，又或者其實你到底點解咁耐啦，會唔會係因為啲咩問題啦？其實我覺得咧，所有咧呢啲問題都唔應該再問，其實應該係要問翻你自己，你清理夠你自己未？係啊，有時候咧，真心我哋都仲做緊好多課題啦，我哋都仍然都係邁向緊一個更豐盛嘅人生嘅路上。每一次我會覺得我自己好棘嘅時候咧，我都係不停咁樣問自己，到底我想要嘅係乜嘢？到底我又係咪因為我嘅能量未，即係頻率未 reach 得到你想要嘅呢件事，所以你而家仲未有啊？會唔會係你用錯方法啊？其實方法真係有好多，但係真係唔係個個方法都適合每一個人嘅，即係唔會同你講話，而家你就用視覺化冥想啦。呢一個其實有好多人視覺化唔好嘅，其實嗰啲係
佢哋會覺得唔 work 咯，因為佢話啊，我想象出嚟嘅啫喎，我都唔知係咪真嘅。咁或者嚟講，肯定佢會更加容易令到佢入到潛意識，你明唔明啊？即係唔係個個人都適合用一個方法，而方法而家呢個世界有咁多個，咁你咪去試咯。你即管試到一個啱你嘅，咁你咪用嗰個咯。一個啱你嘅方法，佢唔會突然間變咗唔啱你嘅。所以如果當你發現你用開啱嗰個方法，但係突然間有啲阻滯喎，咁即係可能你應該有更多嘢去清理，內裏有問題。係啦係啦，然後我就會用好多嘅唔同嘅工具去幫自己拆解內在嘅問題，睇書啦，同 GPT 傾偈啦，同佢哋傾偈啦，即係講我嘅問題出嚟，佢哋幫我睇下我有冇盲點啦，或者揾校長做諮詢啦，係啦，或者揾 Yanky 做能量束都得啦。咁樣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世界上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同埋途徑可以俾我哋達到去我哋想要顯化嘅嘢嘅，但係我哋要有耐心咯，即係唔好下下都覺得1000萬喺呢度，嘿，錢，喂，喺邊啊？即係唔係咁樣咯？你咁樣其實會令自己有更多嘅壓力咯，即係你會更加急去想要，即係佢想有呢件事咯。係因為你淨係想要結果啊嘛。如果你淨係想要結果，我突然間。你 inspire 咗，你淨係想要有結果嘅話，而你唔即係好似你話就係嗰棟 building，你淨係想要有呢棟 building 嘅話係冇用嘅，因為你本身個地基都唔好嘅話，你唔會突然間就會有呢個咁靚嘅 building 出嚟嘅。即係我覺得有好多嘢係你真係要花時間去建立咯。但係即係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個地基打得夠好夠穩陣嘅，你而家你譬如話我而家突然間想要空中花園，我突然間又要一個吊出嚟嘅廁所，我有泳池，yeah， 咁呢啲就真係好快。因為你個地基本身已經打得好啦嘛，咁你做工程係咪仲會快好多啊？但係個問題，如果你本身嘅地基都唔得嘅，我突然間要起個泳池，一陣間又話呢條流水啊，或者穿埋窿添。你有冇睇嗰個死神傻料啊？唔係死神來了，最近有對叫死神來了嘛？我睇咗啊！你知唔知我設能量束設咗幾耐啊？我唔睇呢啲片㗎。係啊，我唔小心睇咗。係，跟住總之佢意思就係話佢有個空中嘅party 嘅 room 啦，佢唔係泳池嘅，佢即係佢一個空中嘅一個好大嘅宴會廳咁樣，跟住總之意思就話佢冧咗啦，即係佢係凌空嘅嗰個宴會廳，定係突出嚟咁樣？就好似呢支咪咁嘅，即係佢咧呢個係地下啦，跟住佢就要揼到好高，跟住之後然後呢度就係嗰個宴會啦。哦，即係呢度係突出嚟嘅，係啦，突出嚟嘅，咁然後呢度全部都玻璃嚟嘅，咁跟啲人喺上面咧就會係啦跌晒落去，ham 晒咁樣。呢個就係講死神來了嗰套啦，劇透咗少少。係，咁跟住就係啦，咁所以你個地基一定要打得好咯，同埋用料唔可以抹。係啊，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地基個問題好緊要咯。係啊，係啊，即係有時真係嘅，所謂顯化快速。其實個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嘅，真係，即係唔係話你做唔到啊，而係當你嘅內在 ready 嘅時候咧，你自然可以快速咯，而唔係你做咗呢一個嘢，所以你可以快速咯，係你嘅人真係 ready 嘅時候，所以你可以快速咯，即係我覺得大家要搞翻清楚係到底乜嘢可以幫助到你快速咯。係啊，不過我真心覺得前提係你真係要同自己做好多挖掘同清理先，因為我哋成日都叫啲學生咧，即係我哋靈魂重塑嗰個課程入邊，即係我哋係有4階段噶嘛，即係第一個階段就係一定要大家去挖掘咗自己嘅傷害啊，跟住之後就清理嘛。個問題係咧，其實我成日都係嗰句，如果你真係個顯化要快嘅話咧，你係離唔開要做挖掘噶，所以我覺得挖掘真係好緊要咯。我咧就係我最近又係做完我哋個21天啦，嗰個陰陽嗰個能量個練習之後咧，我都係一個心得就係，其實我發現咧係靈性修行上面咧有幾個階段嘅。咁第一個階段就係我哋初入門小白啦。咁大家啱去接觸顯化呢件事咧，就會想去做啲咩咧？去想學識得點樣同宇宙連結啦，點樣提高自己嘅頻率嘅。第3晚啦，係啦，第3晚即係例如好想連結高我咁樣啦。咁咧跟住咧去到第2個階段咧，當你了解咗更加多吸引力法則嘅時候，即係例如一開始第一個階段你一定係 set 目標噶嘛，我要顯化，我許願咁樣冥想許願係咪？跟住第2個階段就係你越學越多工具。啊！呢一個方法又可以幫助我快速冥想喎，呢一個工具創造文啦、肯定句啦、視覺化冥想啦、寫清單啦，我做咗好多方法，開第3眼啦，我要連結到睇到未來啦咁樣。跟住咧，去到最後一個階段咧，你會開始
翻轉頭，你會發現工具係喎幾 work 喎，不過都係挖掘啦，不如都係挖掘咗我嘅內心先啦。不如我哋好多嘢都會回歸翻內在咯，即係你會更加睇重你自己內心而家呈現一個點樣嘅狀態，你先至再去決定我想用咩工具去幫我去顯化咯。係啊，呢個咧可唔可以打岔講到最後少少咧？即係如果真係顯化路途上你係有問題嘅觀眾啦，我覺得我自己都係用呢一個招數嘅，就係如果咧我呢排我真係想要顯化某一樣嘢，但我覺得佢顯化得唔係咁快啦，或者好似唔係行緊去我嘅方向啦，或者好似完全得唔到回應咁啦，我咧會攞本簿出嚟咧，我會寫低咧今日自己咧出現嘅情緒嘅，例如我會由朝頭早寫到夜晚啦。例如可能我今日好嬲啊，我阿媽煎燶咗隻蛋啊，跟住我今日咧又好嬲啊，無啦啦行街有件衫揩到我啊，污糟啊。總之我會寫我今日大部分嘅情緒係處於咩嘅階段，係啦，甚至乎咧我有陣時會問靈擺，我最近我處於邊個情緒啊？我會成日問我而家嘅能量狀態係點咯，即係佢就會有正同埋有負㗎嘛，咁就會睇下佢係如果我好弱，可能佢就會係好弱咁樣啦，如果係 OK 嘅強嘅就可能好強，跟住我就會問，咁係正能量定係負能量？即係個狀態係好啊定係唔好？我會咁樣去我都會咁樣去問咯。係啊，我會直情用嗰個能量層級圖表會叫佢去咯。你揀係邊一個啊？咁樣幾好喎都。因為其實我哋任何時候，我哋即係講真啦，你學到老啊，就算你而家你話到自己係幾勁嘅顯化大師啊，講真你都係有情緒噶嘛，你都係有人嚟噶嘛，你個情緒都係會浮動噶嘛。即係我就會自己知道，原來我最近成日都係 keep 喺一啲唔好嘅情緒，唔怪得顯化啲衰嘢出嚟啦。如果我 keep 住好情緒嘅話，咁即係話我顯化嘅嘢咪會好好多咯。所以我會 alert 自己。咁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睇清咗自己而家嘅個狀態咯，學習覺察咯，呢件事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咁我哋今集咧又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咧好中意我哋兩個講嘅呢啲 topic 咧，咁你可以喺下面留言要求我哋再拍多啲嘅，我會睇下嘅，考慮下。咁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